締造對旅客友善嘅環境，包括喺機場提供阿拉伯語資訊，同埋鼓勵的士隊以阿拉伯語提供車隊服務資訊。學咗先咯，叫佢學咗先，梗係啦，叫佢學咗咪教我哋咯。係，我覺得細咯。比如講佢真係教咗啦，我根本都冇機會去 practice 嘅。我唔識阿拉伯，你唔識阿拉伯文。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天著經緯線，我係 Matthew。咁特首咧喺施政報告入面咧就叫啲的士司機咧就學阿拉伯文喎。咁今日咧就嚟到銅鑼灣呢度就訪問下呢度嘅人對阿聯酋有幾多嘅認識。咁叫做 Habibi，你知唔知大概咩意思？第一個咧就係叫做你好啦，第二個咧愛人啦，咁第三個做早安，第四個就晚安。你好，早晨。應該係早安啊。第一個晚安，第二個我的愛人 ，Sure， 係啦，係啱嘅，係啦，冇錯。咁做夜啦，知唔知點解啊 ？Let's go。Very nice，very nice。Let's go。Very nice. Very nice. Sure. Are you sure? Yeah. 行啦行啦行啦。你笑哇！真係。咁你知唔知全世界最高嘅塔喺邊度？唔知啦。誒啱喎。誒犀利喎，係咪去過啊？係咪去過啊？我睇咗啫。啊係啦，叫哈利法塔。咁呢座塔你估下佢有幾高？780。728。冇錯，係全世界最高嘅塔嚟嘅。嗱，咁成個阿聯酋咧，唔係全部都係石油嚟嘅。咁佢嘅佔嘅，你知唔知個石油佔嘅 GDP 比例有幾多咧？應該有1-2%啊。60啊，30%。係啦，啱啦，哇，好嘢，犀利啊，終於一個答啱㗎啦。石油嗱，一聽到石油就覺得好多啊嘛。其實咧，成個阿聯酋咧，石油佔嘅佔個 GDP 比例咧，得30%嘅啫。係依家成個阿聯酋咧，其實靠嘅可能靠啲旅遊啊，靠佢自己個經濟啊，靠自己個叫金融啊，去支撐自己個 GDP 嘅。即係成個阿聯酋入面咧，10個入面有幾多個係外地人？我覺得8個，接近啦，4。其實成個阿聯酋咧，外國人嘅比例咧係去到成9個嘅，係啦，10個入面有9個都係外國人嚟嘅。如果你見到佢哋咧，你唔理男定係女咧，你同佢講 Mashallah，God blessing you。哦，God blessing you。哦。係我咧，係個天俾我。哦，多謝你，多謝你，thank you，拜拜。